光のオーロラ身にまとい君は戦う人になれ傷つくことを恐れたら地球は悪の手に沈む Way up the hero 燃え上がれリボルケイ光と闇の果てしないバトル Way up the hero 太陽よ愛に勇気を与えてくれ大丈夫か仮面ライダー黒いボディ仮面ライダー真っ赤な目仮面ライダーブラックアイ大家好，又係我識條鐵達文西。今期又到開箱環節啦，咁就係大家面前睇到呢款真骨雕蒙面超人 RX Black RX， 咁啊中文叫黑日啦或者，咁啊請嚟特別嘉賓係兩位啊，一位就係宿敵影月，咁啊佢個名就冇蒙面超人嘅 title 嘅，不過佢點睇都係個蒙面超人啦。咁啊第二位蒙面超人 Black， 咁呢個就冇 RX 嘅，因為呢個就係第一部嘅形態。咁啊 RX 係佢嘅復活形態啦，多咗個 RX 標記。咁啊蒙面超人就係我呢一部咧 Black 咧就係黑 Black 嘅 RX 咧就係我有印象裏邊細個裏邊第一部有印象嘅蒙面超人。咁其他嗰啲都係完全冇任何印象㗎。咁啊直到下一部有印象嘅就係古家啦，咁啊普通話叫兇我，咁啊都係睇無線或者睇亞視睇嘅，所以咧呢一個 RX 咧應該都係大部分同我差唔多年紀裏邊嘅必買蒙面超人嘅其中之一啦。睇下翻個盒先。我買呢個係代理版，全新嘅代理版，咁就500蚊唔到。咁啊，我相信係可以再平啲嘅，因為咧睇個市場啲貨都好充足啊。呢個應該算係我入蒙面超人入得算係早嘅一款啦，因為一般我都隔至少半年以上我先至會買嘅。咁我買呢個係現貨嚟嘅，預定價唔知幾錢啦，我估係都係450左右啦。如果預定嘅話，咁啊廢話少講，開嚟見我，睇下先。咁事實上，蒙面超人 RX 之後嗰啲咧，都係開始走末路，佢哋啲人氣都遠遠不及 RX 啊！直到古家嘅出現啊！我先嚟一封說明書。咁呢度話有預備嘅天線嘅，咁話好似條褲要注意喎，破損注意，變形注意喎，呢啲位喎，深色呢啲位可能都會出問題喎。咁啊，估計因為嗰個軟質材料
所以輕手啲啦，叫你。咁呢度仲嗰個呢個頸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交換件嘅。咁其他都係手型啦。皮帶仲有一個可以替換件，換一個鋼件掹出嚟嘅動作。好，睇下先。本體上下兩層棺材，真骨雕例牌都係咁啦。本體一層，配件一齊。鋼劍有兩把嘅，一把係發光，一把係唔發光嘅。咁仲有一把係半支嘅啫，應該就係還原喺嗰條皮喺度掹出嚟嗰個姿勢。嗱，呢條頸應該係分可動同唔分可動啦，就好似影月嗰條橫底一樣，有分軟板同硬板，我估係咁啊。一陣打開睇下，再睇翻本體先。今次蒙面超人真骨雕嘅本體最大嘅特色就係呢個 RX。如大家所見一樣，佢係嗰條橫底咧，係用咗一個新嘅材料，真骨雕裏邊首見嘅材料，好似條嗰啲叫咩冬褲啊、秋褲，好似大媽秋褲一樣嘅質感啊！咁啊，佢又唔算係皮包骨喎，或者指甲可能要剪下先得啦。如果唔係，好容易勾爛。頭先唔覺意勾咗下。咁睇翻個頭先。嗱，呢個蒙面超人 RX 佢嗰個昆蟲造型係比較明顯㗎，係好有一個蝗蟲嘅感覺。對比佢嘅前一版係嗰條頸咧，後背嗰度個位咧全包型，咁就更加之似係一隻蝗蟲昆蟲。好，先拆咗嗰啲透明膠先，唔係透明膠，拆咗啲膜先。咁啊，大家對呢條秋褲有咩睇法咧？我個人就覺得唔好搞啦。其實你用返塑料咪冇嘢㗎，無啦啦整條秋褲點解？可能更加之還原劇裏邊嗰個質感啩。但係你啲其實都係黑皮嘅質感啦，點解無啦啦要整條秋褲咧？咁啊，唔知萬代點解咁做啦。而且啲色差係比較明顯嘅嘛，嗰條秋褲。睇下檢查下有冇咩問題。今次腳板底係冇字嘅噃，腳板底係冇字嘅。咁喺條背後嗰度係啦，背後呢個位。咁應該係堅嘢啦。而家聽講真骨雕有好多 KO 版之類嘅。咁塗裝方面其實係基本冇咩塗裝，全部都係，咦？呢度有個蓋吸住嘅喎。係啦，可以掹返開蓋。基本全部都係佢嘅原色。只有心口呢個係塗㗎啦，呢塊腹肌呢塊嘢係另一個質感嚟嘅喎。整體方面都唔錯啊，仲有塗裝就喺啲頭盔上面啲銀色嘅細節啦。皮帶呢個細節啦，呢兩個轉圈圈啦，呢兩個轉圈圈，如果要變把劍出嚟嘅時候咧，
記得個鏡頭就即刻有啲特效㗎啦，好昭和嗰種感覺。哦，關鍵睇下呢條頸嗰個可動。劇中呢度係連住晒嘅嚇，咁佢呢個玩具就做唔到連住晒啦。你耷低頭就好大個穿幫啦，不過呢個就可以接受嘅，作為一個玩具係咪啊？咁佢呢條秋褲係大媽縫嘅，有啲機縫嘅效果，咁唔知放得耐會點啦？前一隻 Black 嘅話，佢有啲軟膠位置都已經開始裂開㗎啦。咁佢呢款都有用到軟膠位嘅，佢呢條頸睇下個配件嗰個應該係軟。佢而家盒裏邊呢一塊就硬嘅，軟嗰塊可能係替換件嚟嘅。咁其他呢條皮質感呢個係軟嘅，呢一條呢個褲浪呢條咧就軟嘅，咁有可能擺得耐會有裂嘅痕跡啦。好，擺個姿勢。咁呢個經典嘅蒙面超人咧，佢仲有一個最有創意嘅地方就係佢首個可以變身唔同形態嘅蒙面超人。咁有一個咩悲傷王子，同埋一個生化王子啊，好似係一個機械形態同埋一個生化形態啊，兩個都叫咩王子咁樣。咁但係咧細個咧睇蒙面超人，即係有得睇就睇，冇得睇唔睇啊嘛，所以其實唔係好知啲劇情究竟係噏乜，甚至乎都係一直唔知道原來佢哋三個蒙面超人係同一個人。嗱，配件一共有1、2、3、4、5、6對手型，再加一隻，呢隻係揸劍用嘅。前邊都有兩隻揸劍用喎，唔知具體嘅區別係咩啦？可能呢個就係特別畀佢還原喺條皮帶度掹出嚟嗰個揸劍手型。睇下呢條先，冇錯啦！嗱，呢個頸呢個替換件佢係軟嘅，軟膠嘅。咁我唔係好明佢點解要有呢個替換件啦？可能可動會好啲啦。呢個對於一啲特別嘅動作。咁啊，呢個替換天線好少用到啦。呢個皮帶頭佢都係有個蓋吸住嘅喎。咁今次就唔知係咪今次啦，反正我第一次見到有蓋保護好呢啲細微配件嘅呢啲保護蓋。咁應該咧就係嗱，攞呢把嘢有兩把，一把發光，一把唔光嘅。哦，佢好似係要合體嘅噃，係啦。呢度一把手柄，呢把就係光劍部分，兩個要合體先嘅，合咗先至係完整嘅一部分。即係話柄係得一支嘅啫。咁柄以外就有好多個啦。呢個就係長嘅，唔發光。咁呢個仲有長嘅發光。所謂發光只係一個效果啫，並唔係真係發光嘅，透明件嚟嘅啫。仲有一條仲短嘅，咁短。各位牙籤大佬就係咁短啦。咁嗱，依個配件就係畀佢應該係插出嚟，插喺呢個位，再掹出嚟，係咪咁咧？要睇返說明書先。
等等。說明書，曙光。說明書話呢個叫曙光，呢個叫做小曙光，最短呢條牙籤叫小曙光，跟住中曙光，跟住大曙光，跟住呢把就冇發光，咁全部都係揸喺手度嘅。柄都有兩把，一把係曙光柄，一把就唔係曙光柄，好複雜喎。曙光柄，即係話呢一把曙光柄先係接嗰支牙籤嘅，呢把先係曙光柄就接呢支牙籤。咦唔係喎，呢把係曙光柄，呢把係實體柄加支曙光嘅牙籤。邊一碌可以插落呢個窿度咧？好似兩把都插唔到落呢個窿度。先用一個曙光柄插入呢個窿度。哇，好難插，呢個窿有啲緊，要加返少少。好容易斷啊！呢個掹出嚟嘅時候要細心啲掹啊，唔係漏咗支牙籤喺入邊唔掂。哎呀，哇，好響啊！差啲以為斷咗。呢碌嘢真係有啲緊，不過佢好在係有個啪一聲，都唔知佢係咪斷咗添。咁佢呢個有分一個透明同有色嘅，就畀你認返住究竟左右兩邊。咁有粒點呢度咧，有粒的呢個咧，個窿上邊有粒的嘅呢個位咧，就係向上嘅，好容易記嘅啫。兩個窿上邊有粒的就係上邊。咁試下換下先。好緊實啊！呢條皮帶係軟嘅，所以會有少少韌。插返呢度有粒的嘅向上，其實個形狀都有分嘅。呢個長少少，呢個圓形。對返實啲，因為軟膠嘅關係咧，所以佢唔係一插就即入，有個縫喺度啊。想要貼合返少少，就要再加緊少少啦。咁啦，呢碌嘢就咁睇就好似有啲奇怪，係咪？就咁睇就好似畀人懟咗嘢，咁梗係奇怪啦，係咪？要換返隻手先，佢係揸左手揸定右手揸？應該就係攞呢隻，呢隻係右手嚟嘅，換返先。OK，睇返個盒嘅圖。我唔鍾意買代理版咧，就係因為呢啲乜嘢阻住晒。佢圖裏邊係冇介紹點樣掹把嘢出嚟。腦補啦。咁究竟係咁樣係冇辦法揸住㗎，所以最好其實係插咗隻手入去先，攞咗把嘢先，然後再懟返呢隻手上去。
今次好多窿要拆，不過小心啲喎，呢度成日驚佢斷啊！有冇扭下扭下，真係好容易斷嘅喎，真骨雕啲嘢唔係講笑，斷咗都冇計喎。嗱咁樣，哇！咁就好似畀人捅，唔係自己捅。日本仔切腹就係咁啦。咁所以咧，要擺翻個有型嘅姿勢，攞翻呢隻手出嚟。咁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佢攞咗呢把嘢，咁嗰把呢把帝王之劍仲用唔用咧？佢一把光劍，一把係咪叫帝王劍？好似係叫帝王劍。咁樣一嘢掹出嚟。OK 啦，好，掹翻啲配件出嚟先，我哋睇翻個可動係點先。咁啊，配件玩法其實就係得把劍嘅啫，同埋自己懟自己個窿之外，就冇咩玩法啦。咁啊，最緊要係呢啲窿，啲插入同掹出啲動作要注意翻少少。哎呀〜好，換翻個冇窿嘅先。皮帶同以往嘅真骨雕一樣，係可以除出嚟嘅。OK。或者換埋條頸先，換埋條頸再睇個可動先，因為佢呢條頸主要係畀你呢塊膠，主要係應該係為咗畀你還原佢嗰個可動好啲嘅。咁說明書有冇特別講點換咧？先掹個頭，唔係喎，先掹個甲喎，先掹心口塊甲。前後甲都要掹，然後再掹個頭，再攞塊嘢出嚟，咁就有啲難。我建議都係掹個頭先，因為嗰兩條天線呢，唔覺意嘅話，可能就會整斷啦。所以睇下可唔可以就住掹到個頭先。係嗱，掹到個頭先。再掹副甲，塊甲係可以前後掹嘅，但我唔敢掹喎。哎嗱，得啦，掹咗塊甲，哇，咁樣仲型喎！掹背面仲可以掹嘅，睇下先，背面點掹啊？係呢個位，得件小背心嘅啫。跟住就係呢塊嘢啦。咦，唔係喎，呢塊都係圓嘅喎。咁兩塊嘢有咩唔同咧？兩塊嘢得背後呢條罅唔同啫喎。呢條罅攞嚟做咩啊？呢條罅攞嚟做咩咧？真係唔明，唔係好明啊！佢呢條罅係為乜事？唔通將來有配件？呢條罅叫咩罅？睇下佢個名叫咩先？交換用襟即係條領啦。呢度就係話切咗，咁切條罅做咩咧？唔係好明。佢切條罅嘅用意係乜嘢喎？
呢度冇噶啦。好，對翻。哦，咁樣可能仲型添。咁樣睇有少少似嗰個錐定係乜嘢？好，加翻件胸甲。嗱，純粹就係多咗條罅，咁啊真係唔係好明佢呢條罅係攞嚟做咩？有條罅咁啊點咧？咁啊可以向後啊。好，睇翻個可動先。咁側光雕可動其實都係應該係優秀噶啦，如果冇咩特別嘅阻。咁嗱，佢呢度入邊呢啲連接件同上一款 Black 係一樣嘅，都係用咗軟膠嘅。咁上一款已經如同我之前講係出現咗裂噶啦，裂縫噶啦。咁所以都要注意。咁擺咧嗱，前後左右上下都係冇問題嘅呢個位，呢塊嘢係影響唔到嘅，因為佢呢個連接部分咧係用咗布料連住喎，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所以點喐都唔會甩嘅，就唔似以前嗰啲可能係一個塑料連接咧，就好容易困到就會跌出嚟啦。咁呢個點扭都係 OK 嘅。咁啊，還原翻劇中，其實佢實際啲皮套嘅做法都係咁樣嘅，應該都係揾條軟布連住嘅啫。咁啊，呢隻手臂嘅前後上下都冇問題嘅，只係話嗰個軟膠可能要注意下。呢度手臂可以伸到貼唔緊，但係都尚算可以接受。仲有一個扭動，呢個背呢度應該有兩節啊，得一節啫喎，得一節扭嘅啫。咁下一節就係手腕嘅扭啦。咁啊，仲算可以啦呢個。睇下條腰，因為都係呢條腰都係軟軟地喎。條腰係可以話係有啦，但係唔多啦。咁隻腳咧，側擺唔到90，因為呢度開始頂住啦，呢個位頂住啦，呢塊硬嘅。嗱，係擺唔到180嘅，170多啲嘅啫。前後擺就可以去到90、180，加埋180，前後冇問題。屈膝，佢呢個既然係秋褲包住佢可動，應該會好啲嘅噃，因為佢啲關節都，但係其實係貼唔緊嘅，夾硬都可以嘅，夾硬貼唔緊嘅。咁啊，手腳屈膝都一般啊。頭其實係令係冇問題啦。抬得係可以嘅，抬就唔掂啦。可能佢呢塊嘢咧換呢個有縫呢個就係其實就係畀你抬頭用嘅啫。抬頭嘅話就可能會好啲啦。有縫呢個，我諗嗱抬唔到好多嘅啫。得就 OK 嘅，但係得咗之後咧，擰過嚟咧都可以接受嘅，正常人都係咁擰噶啦，唔會再過噶啦，係咪？再過就睇咩啊？睇下個 pat pat 啊，咁啊得啦。咁呢條縫我諗估計都係畀你抬頭用嘅啫，雖然冇乜效果，我覺得冇乜效果。咁啊，換翻先，睇翻佢條頸啲皺紋都幾還原。
咁但係還原嘅同時又犧牲咗嗰個耐久度啊！呢個玩具可能唔放得耐啦。換咗呢個抬頭係真係差啲嘅喎，好似係差啲，但係其實感覺上冇乜分別。好，揸返把嘢先。咁佢有兩個持刀手型，咁唔知點解有咩分別？揸返把劍先。換返支牙籤出嚟，但係插咗支牙籤落去咧，換嗰陣就要小心啲啦。換返把長嘅，男女都鍾意長啲嘅啦，係咪？長劍先有感覺㗎嘛。好，揸返把嘢，困大家都攞把嘢困下啦。一人一把，大家都可以困。咁今次玩具嘅質素覺得都係一如既往啦，真骨雕啦。但係呢個位咧，好似呢個佢，但係點解會咁樣咧？佢呢條秋褲包佢又包得唔係咁好喎。呢啲就好似 K 型咁樣，我覺得呢個嘗試唔係咁好。可以嘅話，出返個唔係秋褲嘅，咁就最好啦。秋褲呢個嘗試真係唔得，完全影響咗佢蒙面超人喺我心目中嗰個形象。無啦啦整條秋褲為乜咧？不過都算係一種嘗試嚟嘅，係咪？嗱，一人一把，大家鍾意邊把？佢嗰個腳都係難擺啲喎，點擺都唔好睇嗰條秋褲。最後我哋再嚟睇一睇前一個 Black 版本，擺咗咁多年啦，幾多年咧？其實至少都我哋可以睇返啲爆膠嘅現象。擺耐咗呢啲軟膠就係咁啦。你話有好有唔好啦，呢啲係咪？膠甩底係比較嚴重嘅。冇咩事就唔好扭佢啦，收返埋個膠甩底。咁我發現嘅有爆膠嘅位置就喺呢度啦，咁其他地方就仲未發現嘅。呢啲都還好，呢啲可能嗰個拉伸嗰個幅度冇咁嚴重。主要就係膊頭呢個位啦。咁蒙面超人，兩位蒙面超人，大家鍾意邊個呢？咁我正如我開頭所講，我係睇 RX 嘅第一部蒙面超人，我睇到嘅就係 RX 啦。我係未見過啲位。好啦，今期真骨雕就講到呢度啦。咁睇下萬代幾時出埋另外兩個 RX 嘅形態啦？估計都唔平啊！如果嗰兩個，因為嗰兩個啲配色係比較之前裏邊嘅蒙面超人裏邊算係比較鮮豔嘅一種，而且都比較有特色嘅，咩悲傷王子嘅嗰啲。月影都唔錯嘅，影月都唔錯嘅，影月都好有性格，所以蒙面超人 RX 係比較有蒙面超人感覺嘅作品，我覺得。
咁如果畀我打分嘅話，因為呢條秋褲咧真係要扣唔少分啦。我覺得係5分滿分嘅話都係4分啦。如果唔係條秋褲嘅話，可以有5分。好啦，咁今期就講到呢度啦，拜拜。